呢個咧就係我嘅雲吞麵啊，又幾靚喎。同埋咧，中山嘅雲吞麵係幾靚㗎嚇，即係唔會輸蝕過廣州嗰啲好多嘅。睇下係咪個崖口雲吞英國。就係先頭我喺酒店睇見嗰個，我今朝喺張牆睇，我諗咗好耐，想叫我老婆去買嘅。3房2廳2衛。係啊，26萬仲要送車位啊！哇！啱先人哋嘅觀眾都話考慮啦，真係搞到真係。佢舊啲呢間屋9:30仲早晨，我哋又嚟食早餐啦。先同大家匯報一個好消息，就係老婆琴晚瞓得到覺，其他都係次要嘅。咁啊瞓得到覺咧，今日我哋就可以去到啲地方啦。咁今日我可能會拍攝2集影片，第一集咧就會喺中山呢度嘅，咁啊下一集咧我哋先至翻去南沙咁啊，因為南沙翻市區其實唔需要好長時間，大概2個鐘頭就乜都到㗎啦。咁所以咧就其實晏少少都冇問題，就算我哋玩到5點，甚至乎6點，其實都冇問題嘅。度咧就係酒店嘅自助早餐，佢個餐廳唔算話好大，但係睇上去好多嘢都係有嘅。咁啊，老婆咧就喺度攞埋佢嘢食，我再過去攞咯。酒店都 OK 嗱，我最滿意一樣嘢嗱，大家睇過我咁耐影片都知道，我哋出到外邊咧係要上傳影片，通常我可能會11點鐘剪完片，咁跟住咧就導出啦，咁啊到大概5點鐘、6點鐘到醒到咧就上傳嘅啦。以往咧係可以搞到譬如話即使係5點鐘上傳都好咯，搞到退房咧都仲未上傳，因為個網速係好慢嘅。咁但係呢度咧，或者應該講廣東咧，就真係好，又堪比屋企上網速度嘅網速，咁啊幾好。呢一點係我攞咗第一輪嘢食啦，有炒麵同埋一個呢個應該係番薯嚟嘅，同埋有西蘭花。嗰度咧係會有雲吞麵啊，我都想攞一份嘅。中山呢度啲雲吞麵都好食。我哋懶其實咧喺我哋等陣想去下一個地方咧，個市場附近咧係有一個叫豪輝小食店，據說咧嚟到中山咧係最好嘅小食店啊，最地道嘅。咁啊或者留待下次，因為喺廣州市區過嚟中山其實就好方便嘅啫。咁啊都冇講話以後會起埋地鐵啊嗰啲啦嚇，即使未起好都好啦，都好方便。仲有會覺得哇咁好，中山有地鐵，係啊冇錯。我而家就喺呢個位置嗱，呢個圖標呢度，其實咧穿過呢條路嚟到呢度，呢個康華路呢度咧已經係一個地鐵站嚟。咁當然係興建中啦，個站名就叫石岐站。咁咧係廣州18號線南延段，呢度寫著預計2027年7月開通。咁其實咧而家2024年年尾啦嚇，咁其實仲有3年嘅啫。咁啊仲有3年就起好地鐵。咁啊大家可能唔知道18號線係咩回事。哇喺廣州慢慢過到嚟，咁不如坐城軌。錯啦，其實呢條地鐵線路咧當時起嘅目的咧就連通大灣區嘅，甚至乎據說最尾可能去埋珠海嗰啲唔知嚇，但係至少而家嚟到中山，佢係經過南沙萬頃沙就過到嚟中山嘅。咁佢係嗰個高速地鐵嚟嘅，全球最高速，據說係可以開到200幾公里啊！我唔記得啦嚇，即係總之就唔會話好慢嗰種。咁而且咧，大家要知道呢個地鐵咧，佢唔使成條線行晒噶嘛，佢可能會係今日朝頭早高峰時間咧，有啲車淨係喺中山呢段行嘅啫，咁咧就好方便。個站咧都唔會話離好遠嘅喎。嗱，石岐咁，如果繼續一路往南，係嚟到呢度作為一個終點站，興中就喺中山市人民政府隔離啊，仲有煲煲店添。呢啲咧睇唔睇到呢啲位置咧？呢啲咧就其實佢修緊路啊。咁啊再嚟，如果係繼續翻廣州嘅話，就會有呢個叫做綦江新城啦。嗱，佢每個站其實唔係好遠嘅啫，綦江道啦，好方便啊。中山站啦，係啊，佢咧同城軌仲會有接駁㗎，勁唔勁咧？我攞完嘢食啦，我再攞咗嘢食先翻嚟同大家慢慢講啊嚇，同大家睇下有咩食啊，都係炒餸啦。
呢個係炒麵及雞蛋啦，呢個係薯仔及番薯啦。呢兩個粥就唔好開人哋啦。係點心啊？哦，蒸包。我攞個雲吞有呢個，哇，好似一杯涼茶咁喎。等我試下先。好飲。其實已經加咗奶㗎。翻到嚟廣東就係好。上次我仲要你知唔知喺岳陽係住希爾頓？希爾頓都冇呢啲早餐。奇怪啦，總之啲嘢就係希爾頓。我真係唔係好識形容咧。呢間有少少似華子。呢個可能係加盟嘅呢一間。試下個麵先，係啊！我已經仲有一個麵喺度煮緊，試個炒麵。呢個幾好食嘅，不過就我成日夾咗大啖個頭，起碼好過我嗰啲啦。同埋咧，剛剛喺右邊咧有一位嚟自加拿大嘅觀眾，咁即係講明咧呢間酒店咧唔係只可以俾揸中國二代身份證嘅人嘅客人入住咯嚇。咁都可以嘅呢度。係民宿唔得㗎嘛。其實除咗貴以外咧，都冇乜太大唔好嘅地方嚇。地頭咧。地頭好。呢個咧就係我嘅雲吞麵啦，又幾靚喎。同埋咧，中山嘅雲吞麵係幾靚㗎嚇，即係唔會輸蝕過廣州嗰啲好多嘅。睇下係咪個崖口雲吞，應該唔係嘅。唔係嘅。崖口雲吞再。崖口雲吞啲雲吞皮再薄啲。同埋再細啲。係，先頭食個炒麵，食得大啖個頭，冚住咗。試下呢個雲吞麵，佢好似冇乜點落鹽咁樣，係咪要客人自己落嘅？不過唔鹽都冇乜所謂。哇！我叫份量幾多啊？佢係足足一個麵嘅有3粒雲吞，至少我見到。可以嘅啲雲吞都係一個麵，呢條青菜幾好啊！清清地，咁即係葱咧就我自己加嘅，仲可以落啲辣醬啊各種咯。個地鐵一路起，火炬西，跟住咧呢度叫長興路，咁一路就可以翻到廣州。火炬東中山幾好啊！再嚟小欖啊，再上已經係翻到廣州啊，橫門市場。咁過去啊五桂路咁啊翻廣州啦。一翻到廣州咧就下邊呢度咧已經係中陽高速，即係咩咧？即係深中通道啊！過深中通道嗰度啦。行下啫。都唔知係幾多嗰條高速費。即係應該冇。應該唔會好貴，冇直接去深圳咁貴嘅。如果喺呢度揸車到去19涌，係講緊收16蚊啫嘛。我16蚊都可以。係啊，唔似過深圳咁貴喎，深圳好厲害啊！梗係離譜啦！好貴啊！你過條橋嘅啫嘛。唔係啊，佢咁樣呢條線路冇揀深中通道行嘅，佢係喺南中高速嘅，唔係行下邊深中通道嘅。區咧交通越嚟越方便啦，即係真係唔好意思，我又要攞其他城市嚟對比嘅，咁係唔係好公平？譬如我哋去到柳州咁啦，柳州拆咗啦，精神支柱真係慘。每個省咧都有佢經濟比較好嘅地方嘅，其實柳州咧喺廣西係經濟比較好嘅地方，咁但係咧佢都冇辦法起得到個輕軌。我哋上次去柳州，大家睇過啦，佢咪有一塊嗰啲高架橋嗰啲墩啊，即係佢哋係用天鐵嘅方式嚟起嘅。咁咧，咁啊可能當時報批咗之後咧就冇錢，起唔到都算啦。嗰幾條橋墩咧拆啦，呢幾日要開始拆啦，搞到樓價原先都不是太好，仲要雪上加霜，因為原先有嗰個橋墩咧都仲係有個希望啊，而家拆埋啦，咁啊冇㗎啦啲希望。好笑啊！個評論。柳州買咗10間屋。10間屋。結果嗰個精神支柱冇咗。個天鐵冇咗啦。咁咧，譬如話因為同大家科普一件事情就係國內咧起地鐵咧，佢係要有好多嘢去支撐先至國家先會核准㗎。
人口量啊、自己嘅資金啊夠唔夠錢啊，各種因素嚟支撐先至俾你起嘅。咁咧東莞就係一個特例嚟嘅。東莞其實常住人口唔夠多，但係佢有錢，佢就起得到。除咗東莞以外咧，之後咧好多城市都深圳唔使講嘅，係。除咗東莞以外咧，基本上好多城市都好難批得準，連佛山都唔得。佛山4條地鐵啦。係啊，佢因為係黐廣州啊嘛，所以咧中山咧就要黐廣州，用呢條方法嚟起。但係廣州係20幾條地鐵咧。係啦，我哋數到21啊，我都唔知數到20幾。今年又一條開通。將整個大灣區連埋一齊。因為廣州又可以坐城軌，又可以坐地鐵高速地鐵嚟中山，甚至最尾去珠海，就絕對唔會搞到好似柳州咁樣。反而珠海冇地鐵。係。但係珠海有城軌嘅。係，佢有條城軌喺度。再嚟到呢個。其實一種浪費。呢個咧，佢係冇龍魚嘅，完全唔鹹嘅。咁啊就唔好食咁鹹啦嚇。但係其實同我哋翻到廣州食嗰啲雲吞麵咧冇乜分別，但係個湯底就普通啲啦，唔係嗰啲大地魚湯底啊嗰啲咯。但係個麵係幾好嘅，唔會話好似橡筋咁樣，我好怕嗰種。咁如果住喺呢度住呢個酒店，假如你對呢個酒店早餐不甚滿意，你可以過去隔離豐澤園飲早茶。啊，嗰個好飲啊！嗰個好。喺中山好出名。好出名，我哋飲過一次都，因為佢唔係淨係嗰啲預製菜好勁嘅，佢有中山特色嘅點心嘅。我哋去到見到好多點心都講唔出個名，究竟係啊，中山係金渣。其實就係粉角嘅喺度。大家有機會試下，呢個我哋試過，又懶咁解嘅啫。對面咧呢棟呢個樓盤啊。哦。啱先今朝早睇啊，幾錢啊？28萬啊，咁佢二手嘅，佢面積都唔係好大啊，講清楚先。28萬一間啊，2個屎坑。係啊，仲有2個廁所喎。而家我哋就係買咗佢，睇住啫。你講賣菜。係啊，買菜，我哋而家係去。我哋而家係買菜去。不過佢呢一種咧就應該係冇電梯嘅，睇下你點樣。你如果係2樓、3樓，其實冇咩所謂嘅。但係4、5樓即係年紀大就麻煩啲。呢嗰一種就會貴啲嘅，嗰一種20幾萬係呢一種就舊啲嘅。咁然之後，啱先我哋睇過呢一個叫天明苑係幾錢喎？呢一種50幾萬，6000蚊啦平方，其實都唔貴啊。佢呢啲係再比啱先20幾萬嗰啲新啲。你睇下，你如果譬如住2樓咁樣，頂又有個花園又剩。嗱，你睇下呢啲幾爽啊！唉，不過廣州冇呢啲價。廣州如果呢啲價搶啊，真係會搶啊！廣州啊，嗱，好似呢啲咁樣，廣州啊呢一種樓啊，仲賣咗幾錢啊？2萬幾蚊一方啊，有啲賣成3萬幾啊，有啲裝修好啊，佢居然賣4萬啊！發瘟，唉，所以真係啊，廣州比較貴啊，仲係超貴。中山都降咗啦，廣州所謂嘅降咗，其實就同深圳咁咯。你本身都貴嘅，你降咗都降唔到幾多。唉，但係比起以前都好咗好多咯。即係佢都係雖然已經夭折咗，但係夭折極腰斬緊，你都做咩㗎？咁你之前10萬8萬一方，佢斬一半啦，都要4萬㗎。嗱，中山佢呢啲咁啊，可以降到1000啊，就降到4位數啦，即係6000啊、5000啊咁啦。呢啲二手舊樓嘅就，新樓而家都降咗㗎。新樓不過就政府指導價就冇得傾，因為佢本身佢拍地嗰時有嗰個成本喺度，但係點佢都係降嘅，冇得搞啊！大勢所趨，大勢所趨啊，係啊！又或者咁講啊，冇咗以前啲泡沫。係啊，冇咗啲泡沫咯，而家叫。廣州咧，同埋深圳啊呢一種啊，仲係有少少，嗰啲我唔知啦。
因為石岐佬啊。係啊，就喺我哋住隔離咪就係石岐怪唔得咁佬咯。貴啊！不過就唔係嗰間石岐佬，係另外一間。即係我哋住嗰度咧，好鬼多茶樓酒樓。係啊，石岐佬啦又有，佢就唔係第一間創始店。上次你打包翻去嗰個叫嗰個大煎堆都幾好食，又好有奶味。嗱，呢度石岐乳鴿，憑深中通道收費記錄換取石岐乳鴿一隻。咁有趣。係啊，佢係咁寫嘅嗰間酒店，證明好多香港人過嚟，同埋深圳人。即係中山咧，佢係分得都幾現代化。唔係，佢係每一種行業都有。有農業嘅，即係種嘢啊，養魚嘅，養魚先多。哇，養魚犀利啊！瘦身丸嗰啲咁嘅蟹啊，蝦基圍蝦同埋蟹啊，哇！真係，因為佢仲係鹹淡水交界嗰啲，佢仲可以養到呢啲啊嘛。你好似青蟹嗰啲係半鹹淡水啊嘛，咁佢咪啱咯。咁啊，跟住工業製造業啦，製造業有做衫嘅，有各種家電。跟住佢服務業啊，而家第三產業出嚟啦。講中山，你諗到第一件事你就諗咗中山乳鴿，係嘛？咁你呢種就係第三產業啊，即係服務行業啊，旅遊啊。即係雖然尋晚我哋去嗰個叫咩步行街嗰邊啊，佢就鋪開得唔係幾，即係因為畢竟經濟仲係點講咧，全球都係差唔多㗎，即係都有啲向下，所以有時睇到有啲鋪咧，佢係真係有啲係關咗啊。咁但係咧都唔係好影響啊。最緊要咧有一樣嘢咧，後生仔多。你睇到啦，嗰啲奶茶鋪幾多？我哋由嗰個咩嘢嗰啲奶茶鋪都就得㗎啦。我而家發覺，因為又有乳鴿食啦。因為咧奶茶鋪多咧，就代表後生仔多，後生仔多先至有希望嘅個城市。即係我哋去到外省嗰啲咧，嗰啲個地位衡陽啦，或者係講埋啦，衡陽就係粵咩啊？粵 D 啊嘛 ，A B C D 排到第四啦。排到第四，大概等於中山嘅位置。係啊，應該係等於中山啊，或者佛山嗰啲位置嘅。喂，但係你佛山、中山，你幾多後生仔喺度啊？但係你去到嗰度啊，好壓抑㗎。去到衡陽，哇，真係好大年紀啊！即係好少話見到一個後生仔，哇，攞住杯奶茶或者好多奶茶鋪嗰種。你一冇後生仔就衰啦，個城市。即係你起到幾靚都冇用，跟住我哋去到由衡陽走嗰時咧，出翻去嗰條高速，哇！以為去到第二個國度咁啊，大佬，全程得我哋一部車，跟住又好遠嚟到見到有一個阿婆喺度行住，嗰種感覺真係啊，成日一片平原，條馬路啊大啊，又大又直又靚嗰啲路，但係冇人。嗰種感覺有人，但係一個阿婆喺度行過。即係你話嗱，有啲地方惠州咁爛尾樓啊，一片片，佢係爛尾樓都冇㗎。咁你就仲驚啊！唉，就係咁。呢度龍舟文化公園哦，係啊，呢度爬龍船啦。係啊，就好近我哋琴晚食飯嗰度嘅其實。係啊，嗱好靚其實整得。幾舒服啊，跑下步咁。咁你睇下嗱，呢啲樓尋晚我哋睇到住滿人㗎嘛，人哋唔係話嗰啲鬼城㗎嘛。即係你唔好講話新起嗰啲啊，新起嗰啲未賣咁，你梗係啦。即係佢係鬼城都冇乜啊嘛，因為佢冇話過度開發最主要。哇，好靚啊！江邊。係啦。其實保育都幾好啊。奇江河啊！之前好耐之前有一次嚟過咧，當時喺度整緊路，好煩㗎行呢條路，而家整好咗啦。係啊。幾好行啊！幾舒服啊！哦，爬龍船嘅呢度。爬龍船啊！喺度飲咖啡啊，飲奶茶。你睇下尋晚嗰啲後生仔，你經濟唔好佢都要飲㗎。所以點解要搬嚟中山住啊？嗱，你阿叔喺度跑步啊！即係嗰啲後生仔嗱喺嗰度開杯奶茶一條街，咖啡奶茶。即係你稍為經濟好啲嘅，就已經開始有活力㗎啦嘛。冇辦法，而家啲即係有時貿易又差，因為中山好多時都要靠貿易㗎嘛。
同埋中山有港口嘅喎。啊，佢有港口係啊，佢有直頭嗰個地方就叫港口排骨飯。係啊，港口你要出口啊！你嗰啲咁嘅電器啊，嗰啲同埋中山嗰啲電器唔差，唔差，同順德一樣。係，我覺得有某啲地方仲好水，我順德呢啲好貴㗎。我哋成日買嗰個叫咩小紅電器啊，嗰啲做小家電㗎，嗰啲質量幾鬼好啊！我哋幾隻牌子都係佢用極都唔難。反正啊，嗰啲咁嘅小家電，咩杯啊，電熱杯啊，嗰啲咩嗰啲燒烤盤啊，嗰啲咁嘅嘢，反正小家電類嘅，佢唔係大家電嚟嘅，成日買，睇到啱就想買。有啦，翻嚟呢個位置喺度等緊燈。琴晚我哋咪喺呢度附近食大排檔咯。係啊，佢唔係淨係夜晚先旺嘅，朝頭早都旺啊。係啊，你睇下啲人同你廣州。琴晚咪喺度過馬路咯。個個即係啲電雞啊，個個喺度等住啊，唔少人。即係你話電雞多好煩啊，好過冇啊！疫情嗰陣咪冇咯。唔係你任何一種交通工具都有佢出行嘅權力㗎嘛。起碼有翻咁樣嘅人流咯。你冇能力規定個個開車㗎嘛。生氣㗎嘛。有人要踩單車，有人要行路，有人要坐地鐵，有人開電雞，有人要開摩托車咁㗎嘛。咁你話規定全部都唔俾？一定要幫我買汽車，咁樣係冇可能㗎嘛。嗰邊咧咪就係琴晚話飲奶茶嗰度一條街咯，你喺呢棟樓嘅右邊出去就係㗎，係嘛？係啊係啊，記錯啊嘛，江邊嚟㗎呢棟樓。仲有琴晚我都冇影啊，收晒啲機啊，仲有西餐廳啊，好平啊，100蚊。係啊，嗰啲西餐廳幾平啊！又江邊又剩啊，西餐廳又靚。飲下酒，飲下威士忌，食不過唔知品質如何咧，即係西餐呢樣嘢啊，真係冇。有人唱歌喺度。西餐特別係老實講，國內啲西餐真係要睇住嘅，呢係唔同啊外邊啲西餐，中餐就冇問題啦㗎。睇漏眼呢邊有個停車場，嗰個停車場停鬼到我。佢係地鎖嚟㗎，好煩㗎。我唔見得佢會特別平啊嚇，但係問題係好難停啊嘛，又唔同嘅。哇，新手嚟嘅，講兩句都停得到嘅。嗰度要2個老司機幫我睇住先得咯。唉，廢話少講啦，我哋嚟呢個市場，應該如果冇記錯叫中泰市場，我係好有印象嘅。點解咧？當時我係曾經有一次過到嚟呢邊，係諗住行下街食下嘢，食個糖水咁嘅啫。跟住行下，喂，點解會咁熱鬧嘅咧？咁一睇，哇，原來係一個我嚟過石岐啊最熱鬧嘅市場嘅半戶外嘅，而且咧我好有印象，當時有位觀眾睇完我條片之後，嗰位觀眾喺海外啊，佢話喺條片度見到佢媽媽賣緊餸。哦！哇，真係今日咧，我哋就去媽媽買餸嘅市場買餸啦嚇。集影片咧，除咗買餸啊、食自助餐以外咧，其實都想帶大家睇一睇中山嘅樓價。咁啊，先頭咧，我哋喺酒店嗰度咧已經睇過，喺酒店對面有一個樓盤咧，係二手啊，講清楚先。有電梯嘅應該係最平係賣到係7000蚊1平方米啊咁咯。咁啊1平方米就大概係10尺啦嚇，少少似面前呢一個地方。呢個叫康樂苑，你估下6000蚊1平方米，仲要市中心嘅。係啦，隔離就係市場啦。佢賣，北京佢講緊係賣62萬，有88平方米，3房2廳。如果你話好似我哋呢啲咧，即係譬如退休啦，我而家要退休。啊！呢啲可以啊，夠晒住啦，幾光猛！打開佢就廳出陽台啊，幾好，好企理嘅啲屋，四正正，係嘛？80幾方有啲大添，7000蚊，80幾方咪800幾800幾尺咯，係啊！如果我哋兩個人同個老婆退休，個女啊自己去揾食嘅，哇！住呢啲冇問題啊，不過就要睇清楚有冇電梯咯嚇。你又跟住阿婆婆去買餸嘅，拉住個車仔咁，呢個價錢都貴啊！其實仲有好多都係好平嘅嚇。你行出少少呢個叫奇峰閣，我估呢啲應該有電梯啊！你睇下咁鬼高，睇唔到，好高嘅呢個樓層，62萬都仲嫌貴。呢個鄺家基新村其實都係附近嘅，因為我睇嘅都係附近嘅。46萬啊！送前後陽台啊，有啲仲要冇咁貴，佢寫就寫46，實際賣嗰陣咧就佢話，40都賣俾你啊，係啊有㗎，同埋咧有啲係仲送
停車場㗎。至於呢度咧就係、市場咯，我哋喺度買啲餸，同埋係真係要買啲餸，屋企已經冇晒餸。呢一片咧，全部都係市場，有室內嘅，有戶外嘅。譬如話香山新街市啦，附近好似仲有一個叫泰安市場㗎。我唔係好清楚大概嘅位置，不過都係附近。咁同埋咧衍生出嚟咧，仲有好多呢種半戶外嘅市場。我哋最中意行呢啲嘢，已經走咗埋去睇水池啦，3蚊半一斤，買啲啦。啲水池有揸車買多啲都唔怕嘅。老闆娘好忙啊，好多人都搶住去過秤俾錢。我俾到錢啦，其實咧想證實一樣嘢，因為咧大家睇唔到呢個係中銀卡下邊一個付款卡嚟嘅，喺呢度一樣可以俾到錢。理論上咧喺中國內地咧都係俾得到，不過咧有冇唔得？我都試過有唔得。咁可以嘅話都用呢個嚟俾錢咯。咁即是話咧，如果喺香港翻到嚟咧，你冇內地嘅銀行卡都可以俾到錢。咁你身上俾少少現金咪得咯，俾唔到咪俾現金啦，係咪？呢度係賣菜嘅，幾好啊，有明碼實價。我哋最中意呢一種啊，價錢亦都唔係太貴，板藍根都有5蚊，2蚊半啊，抵買喎嗱。中山啲物價又係唔係話好高嗰種啊？點解咧？佢個銷售量夠大嘅，即係多人買嘅。2蚊半係嘛？呢個係我行下先，好。無論係從溝通方面咧，到飲食方面咧，相信都冇乜問題嘅。我哋冇問題，相信香港觀眾都冇乜問題啦。我哋食慣嗰啲香港觀眾，其實都係食得大同小異嘅啫。因為你去到深圳啊，要講普通話。係啦，已經好咗㗎啦，深圳已經好咗㗎啦，係啊。而家好咗啲。俾啲香港人調教育咗佢哋啦，係啊，扭翻正，好嘅。香港人比較多。但係喺呢度咧就唔需要教嘅，係因為咧檔主係講廣府話，因為佢哋石岐話其實都有同廣府話又唔係爭好遠嘅啫，而且佢哋都識聽。咁啊，第二個咧就係飲食方面啊，該係嗰啲豬肉亦都係嗰啲豬肉，該係嗰啲水果亦都係嗰啲水果，該係嗰啲菜亦都係大同小異。而且咧臘味啊，呢度仲有黃埔臘味咧。都係喺大灣區裏邊咧，甚至乎其實比我哋廣府臘味咧還要出名嘅。嗰啲食物啊，各方面啊，生活習慣啊，同我哋喺廣州係真係差唔多。又係中意呢啲半戶外嘅市場啦，又係中意食新鮮嘅蔬菜啦，又係中意去飲茶啦。買肉咧都係朝頭早買啦，級熱鬧，超級多人喺度買餸啊！老婆都唔執輸買睇下，人揀緊應該唔好執輸啊！唔好執輸啊！冇錯㗎啦。係啊，阿姨咧又以為我哋香港人咁啊，同阿姨解釋翻清楚，跟住阿姨咧就慢慢喺度教我老婆揀苦瓜啦。阿姨話1蚊半邊有咁平啊？我都影唔到啦，遮住咗1.8蚊2嚿苦瓜。阿姨仲教咗佢點樣煮話。呢度仲有咩啊？1蚊嘅節瓜，不過抵喎，葛3蚊，你揸車點會拎唔到啫？2蚊半啊啲葛，攞嚟煲湯好啊！煲湯好啊，嗰啲葛啊，清熱。哦，因為今日可能打颱風，唔知關唔關事咧？已經開始有砂糖桔啦，不過都係啊，啱啱上市咧，貴8蚊一斤。呢邊啲阿姨又喺度揀緊嘢咧。好興奮嘅，其實咧，你嚟咁樣嘅街市買餸咧，即係你係好過去嗰啲冇人啊，得有個老細拍晒烏蠅啊嗰種嘅，因為咁樣多人買呢啲貨咧轉得快啊，新鮮啊嘛。有豆角2蚊呀，呢個係百香果5蚊啊1斤啊，仲平過翻去番禺買咁滯。次次煲湯料啊，各種都有啊，呢啲蝦啊、鹹蝦啊、
榨菜啊，一應俱全，都係同翻到廣州其實冇乜分別。甚至乎對面咧都仲有，我呢個係外省嘅味道，即係斬料啊嗰啲都有嘅。始終都係唔死心，諗住再買啲果，而家走埋去睇嘅啦。咁啊，相信都唔會太貴嘅，因為人太多睇唔到，好似都係2蚊半。薯仔又2蚊半，仲有粟米9蚊3條，同埋後邊咧仲有嗰啲切開咗嘅馬蹄啊，批咗皮嘅。今次咧感覺上冇上次熱鬧，點解咧？因為我見到個城管喺度巡下，不過即係都熱鬧，但係就冇上次咁刺激啦。上次係根本行都行唔到，我行到嚟呢個區域之後就我又準備買嗰啲，琴日買過嗰啲馬鮫魚啊，即係1日程嗰啲啊，呢度都有得賣嘅，一夜程啊！我隻係我自己曬。琴日食過好食。琴日食過喺崖口嗰邊類似啊，鮫咁樣。不過佢係一夜隻，呢啲係黃鯽嚟㗎。黃鯽買咗菜心4蚊咋，天氣涼咗，菜心就好食啦。呢度行出去睇下仲有冇嘢睇，城管趕啊，擺到入嚟呢度咁樣。哎呀！呢邊啲飲食習慣啊，同廣州冇乜唔同啊。豬肉咧，其實全部啊都係集中屠宰嘅，所以唔存在話咩檢疫唔過關呢啲事情㗎。乜雞啊、雞鵝鴨啊、蔬菜啊，飲食習慣唔會有唔同。覺得呢邊潮汕人好似唔係好多，好少潮汕菜喎，即係都有，唔係冇，但係咧唔算太多。喺路上開車經過咧，都係見到寥寥數間啫。個市場一路行出去都仲有㗎，好勁㗎呢個市場。無論係固定嘅鋪頭啦，走鬼檔，今日就冇走鬼檔啦。如果再有埋走鬼檔，好厲害嘅豬肉檔、雞鵝啊。呢度梗係唔得啦，如果你話呢度。唔係啊，當時城管唔喺度，呢度都擺埋㗎，呢度擺到過唔到㗎。仲有粉牛。4蚊半橫梅，好似係南沙嗰邊。絲瓜、菜心平過寧夏池菜2蚊嘅，都有肉蟹賣啦。呢種走鬼檔攞出嚟嘅，老細就話生嘅，生猛嘅，38，同琴日見到嗰啲差唔多啊。嗰度你要去到崖口嘅大佬。係啊，嗰度係崖口嚟嘅。仲有呢班中山人究竟喺度揀咩咧？完全睇唔到添喎。買雪藏魚啊！蟹啊，一定買到啊！魚板筋都有，好難搶。咁有趣啊！試下啦，可以，唔好買咁多。臘肉乾咁啊？未食過，買一塊試下，未食過。買晒啊！俾人先佢一塊有幾重啊？唔使買22蚊，你買22蚊。要30度得唔得？可以要幾多都得。我要幾多都得哦。係啊係。咁樣啊嘛。係啊。可以咁樣切哦。好啊，好啊，都係好似臘腸咁蒸啫嗬。蒸有面有面，好似啲豬肉乾咁樣。牛肉乾。淡味㗎嘛，已經有少少越多人啦，嚟到呢度原來見到咧嗰啲菜販啊，俾城管咧全部趕晒嚟呢個小公園度賣菜。2蚊半啊！嗱，呢個係生菜2蚊呀。呢度成個好似一個墟咁喎，實在多人，實在多人。賣蟹嘅又有啦，賣菜嘅最多啦，賣蔗添，竹蔗啊，後邊我見到賣水果啦，蟹咧10蚊一包嘅，
不過就棚企仔嚟嘅啫，煲湯咯。螺啦4蚊，應該係石螺嚟嘅。好多市民就喺度執平貨。個市場大啊！呢個唔係市場嚟嘅，呢就係大街嚟。係市場喺嗰邊行到最盡。我知道，係街市。阿靚仔喺度解釋俾我哋聽，市場喺後邊。可能佢有以為我哋係喺外國嚟嘅，其實唔係，呢度10蚊5條添嘛。唔係正確嚟講，應該仲有大洋，係應該叫街市，街邊嘅市場咁啊。開始見到有魚賣啦，係啊，中山脆肉鯇又好靚噶。琴晚我哋爭啲想食㗎啦，佢食蠶豆大㗎。見到有脆肉鯇啊，食蠶豆大，而且仲要佢不停游水。咁樣咧啲肉咧就爽脆嘅，就唔係化學啊加啲乜嘢落去，令到佢變到咁脆嘅咯。終於有牛肉30蚊一斤，你想買？牛肉係平咗嚟㗎。係平咗，而家啲牛肉30蚊一斤個乾水，真係好中意買餸啊呢邊。先應該係賣3個特賣場啊，變咗全部賣菜嘅。呢啲咁樣價錢咪平咯。包括隔離嘅呢邊都係啦。未光啊，未得閒啊！哇，1蚊1嘅節瓜添啊，1蚊6嘅苦瓜，呢度仲平啊，8毫子蘿蔔啊，老婆已經走咗埋去，唔想走喎。係啊，1蚊3。哇，係真係平啊！係咯，仲平過翻去。係啊，得呢個市場幾夠人氣啊！老婆已經喺度讚歎緊，可以同西朗市場媲美嘅啦嚇，仲平過西朗市場係嘛？同埋西朗市場停車好啲咯，呢度停車頭痛啲咯。咁同埋呢度人氣又夠啦。其實喺前邊轉右過去咧就係步行街嚟嘅。我呢度仲有洗手間，我記得啦，當時咧我係步行街行下，諗住揾個洗手間嘅，係啊。知唔知去咗開平嗰啲？開平騎樓街呢度行過去就係嗰個步行街嚟㗎啦。係啊，孫文中路冇錯，就係步行街嚟㗎啦。你真係估唔到啊！有啲地方㗎喎。不過行過咪步行街咯。仲有騎樓街添，係咪好似翻到去廣州，甚至乎開平咁啊？攤檔都多，又係食腸粉嘅，絕對唔需要擔心話啲嘢食唔慣啦。咁啊，同埋有老細開張喎，都係彩碟軒。彩碟軒係中山嘅賣包嘅牌子嚟，好出名嘅。哇！而家咁樣嘅，因為咧打颱風。我啱先睇過有一位澳門嘅公眾話俾我聽咧，佢今日會嚟中山，咁啊佢一路問住我，究竟值唔值得嚟咧？澳門已經冇咗8號風球啦，咁啊會過嚟嘅。但係咧，我哋唔係好夠膽去南沙。我哋翻去酒店討論下、商量下先，究竟去唔去南沙？之前咧先睇下人哋整屍先啦，開張大吉啊！哇！好似放咗大炮仗，勁喎！喺廣州市中心係睇唔到呢啲情景，因為廣州市中心係唔可以放炮仗嘅。咁啊，唔過去啦。又開始落雨，既然係咁，睇下樓價。首先咧，呢啲係新樓盤嚟嘅，咁啊，梗係靚啲㗎啦嚇。13000西區，小欖近廣州，13000。呢啲就係新樓盤，越秀地產、信德嗰家都仲。火炬新區啊，碧桂園7000咋，甚至碧桂園、鳳凰城7700嘅。南區就近咩㗎啦？珠海係嘛？珠海㗎啦。而且咧，佢寫得在手咧就得㗎啦，你又唔需要驚佢就唔知去咗邊，即係寫得在手嗰啲咯。嚇，即係佢已經係有晒證賣緊㗎啦，有人買咗㗎啦。即係你起碼買到可以有證。7700蚊嗱，我唔係幫碧桂園賣廣告啊，講清楚先。賣乜鬼廣告？碧桂園冇廣告。我都想有碧桂園廣告揾我啊，但冇。
嗱，譬如呢個咁啊，140平方米，115萬咋陰公。哦，呢度係邊度？佢係南區。嗱，再遠啲三鄉，7500蚊。咁你如果係澳門嘅，海口排骨飯。啊，港口鎮7500，呢啲都係遠少少。東區就係我哋尋日嗰度係嘛？近咯。食崖口嗰邊係咪？近啦，嗰個方位啦。西區咧就應該係近市中心啲係咪？東區咧就近啲深圳嘅，往東行，我哋深圳近廣州，北東同埋北都係近廣州。深中通道嗰邊。係啦，東區嗱咪所以東區咪貴啲咯，係咪？呢個係概念樓。即使係近深圳嗰啲都唔過2萬，全新啦！我而家講緊嘅係唔係二手啊？已經可能係最貴嗰種啦嚟嘅，係咪？二手咧又同大家睇下幾錢啦。呢個譬如話呢一個咁，呢度咧就係逢源商業街啊，就喺呢度附近嘅啫。裝修好似係76平方米，你哋睇唔到幾錢啊？48萬啊！48萬啊！睇下20幾萬嗰間。係啊。使你裝修啦。係啊，整好晒㗎啦。咁你就輕微改一改佢咯。有咩唔滿意嘅？有個窗簾布我唔中意呢隻色，改其他色咯，係咪？有啲咧係即係如果喺廣州咧，有啲叫炒家房。呢個咧就係先頭我喺酒店睇見嗰個。我今朝喺張床睇，我諗咗好耐，想叫我老婆去買嘅。3房2廳2衛。係啊，26萬仲要送車位啊！哇，發達啦！係咪？啊有電梯，我今朝仲以為佢冇電梯㗎。石岐。咪就係我哋今朝住嗰度咯。石岐隔離咯。係啊，東華花園就係我哋住嗰度。住嗰度附近咯，好近地鐵站㗎。仲有一樣嘢，嗰附近大把嘢食。係啊，就個市場冇呢度咁靚咯。可能有我揾唔到嘅。室內就咁佢簡單裝修過咯。可以啦，仲要可以啦，你如果呢啲價翻到廣州20幾萬嘅裝修咯，裝修都要呢個價，老實講個便你咪自己整過佢咯，係咪先？而家就咁咯，冇乜嘢大搞嘅。係啊，2個屎坑嗱，係有2個洗手間，一個係踎廁。中層共8層，即係大概5樓咯。我估有電梯冇所謂啊。最好咧，即係譬如嗰種咧，你可以翻嚟中山買一間，送埋車位俾你噶啦。跟住你就喺部車放喺呢度。哇！呢個仲緊張，你睇下，24萬啊，100平方米啊，24萬100平方米，送車位有電梯啊！因為真係3000蚊一方，仲要送車位，唉，中山好生活咯。你如果計翻港紙30萬都唔使，如果人民幣24萬。唉，幾好生活。幾時到廣州有呢啲㗎？哇！搶一次。嗱，佢裝修好晒㗎啦嘛，啲電掣整好晒。裝修送家具，你櫥櫃都唔使你搞啦。櫥櫃唔使搞。櫥櫃即係呢啲大搞嘅唔使搞，你搞啲細嘅整下玻璃啊。你買冰箱。係啊，個窗簾啊。嗰啲就你搞。係啊。窗簾都有㗎。你話窗簾布唔啱就你換咯。個色唔啱換過佢咯，個箍筍唔中意咪冇換過佢咯。哇！真係抵啊！20幾咋？即係點講咧？即係如果你係話人生之中你係賺到個錢係需要變成物品嘅，其實你係真係可以翻嚟大灣區嘅。嗱呢啲即係你話貴唔貴都有，呢啲係廣告嚟嘅，睇唔睇到？下邊呢啲全部你睇下，全部都係石岐呢度附近興中廣場。琴日我哋去食宵夜嗰度附近啦，7000就興中廣場，30啊，又有電梯，就係冇車位咯。係啊，真係呢啲價錢其實你係真係唔需要再租屋啦，你直接可以買，你租都要錢㗎，你會租唔使錢啊？你租屋係直接，你啊寫明啦嗱，月租抵月供，係啦，你租首期係。首期係30%啦，我當你俾7萬蚊首期。嗱，佢呢度下邊有寫，假設你按佢呢個玩法啊，月供860蚊，你租出去500蚊，我斷估都租到啩。係啊。400好未？分鐘唔止嘅。如果你裝修過咧，就最好唔好租出去。係，如果係其實嗰個裝修都唔少錢嘅。太多啦，我都唔逐個數啦嚇，10幾都有啊！你睇下，呢個就嗱都有電梯喎。係啊。哎呀〜但係啱先人哋嘅觀眾都話考慮啦，
真係搞到真係佢舊啲呢間屋95年，好吸引。好吸引，好吸引啊比起上次我哋睇又跌咗啦， 18喎呢間，哇吸都跌引！到去開平嗰啲價啦，真哇係。開平我哋好耐之前睇過一次，又係啊10幾、20幾已經係呆晒睇咗。呆晒啊嗰時，嚇但係而家中山都去到嗰度啦，江門開平咁啊，啊有電梯，我最初我以為係冇電梯嘅，先至咁平。冇電梯都幾蝦人買嘅，冇電梯我硬上樓，我攞命都唔係啊！嗱，啱先寫住。講咧，你中山嗰個位置，你喺地圖度睇得到嘅，好中央。係啊，佢唔係其實幾得天獨厚，中山個位置。東南西去北廣州、去深圳，甚至去香港、珠海、澳門，差唔多。全部都差唔多。其實反為珠海仲落咗去。係珠海仲偏遠。你除非你係好中意海嘅啫。如果唔係嘅，因為佢個地理位置嘅未必有。深圳、廣州又太貴啦。係啊。行啦，冇落雨啦，終於停雨啦，我哋行翻去攞車啦。有機會啊，再幾萬蚊全新啊，唔使買二手嗰啲車。而家國產車唔係買呢啲啊，呢啲唔得嘅，呢啲二手都未得。國產用電嗰啲車係啊，仲有中山呢度充電好方便㗎，唔似話去到衡陽啊咩啊嗰啲充下又話充唔入嗰啲冇嘅，好好。講難聽啲啊，落雨啊都有地方俾你企下避雨啊。係啊，其實呢啲好賣啊。嗱，點解咧？雖然佢舊，但係其實當時起樓咧，呢啲質量係好好嘅。第一，呢啲90年代嘅樓質量好靚同埋佢嗰個間隔比例係好好嘅。你冇見佢咁舊。4絲正正。係啦，有南北通風，冇錯。咁仲要一樣咩咧？佢因為當時咧，可能呢啲啊，我唔知呢個係咪啦，好多咧都係單位宿舍啊，咁啊房改房啊。地理位置又好，地理位置好，住喺人流又唔會太過複雜。係啊，仲有咧，以前嗰啲樓咧南北對流嘅，好多時。咁啊，再嚟咧，仲有一個咧，就係佢面積唔大咧，就算哎呀我住唔慣啦，我要租啦，或者你買咗2間租出去，細面積就永遠都好租過大面積嘅。200幾平方，你叫人點租啊？個打工仔我租200平方咁，就不切實際啦。40方，啱啱好啦，啊！係，即係中山呢度呢啲屋跌極都有個譜。深圳啊，揦埋幾百萬嘅，好容易就。係，佢個空間太大啦。好大啊！斬一半你啊，真係好眼都瓊啊！呢啲30幾萬斬一半，斬一半係。算你斬晒啊！斬一半。你係唔到肉啊嘛？明唔明啊？但係如果喺深圳嗰啲斬一半真係攞命。破產啊！又係買咗深圳嗰啲樓。深圳嗰啲仲要供啊嘛，呢啲邊係使供？破產啊！20幾30咁。資不抵債咯，係啊，資不抵債。即係以前香港所謂嘅負資產就係咁咯，買咗嗰間屋仲要供緊嘅時候，但係佢已經唔值呢個價錢。其實國內而家出現咗好多呢種情況。最慘係負資產啊，破產法啊，冇個人破產法。係啊，冇個人破產啊嘛。因為你係供死一世啦。係啊，有咪唔好講啦，呢啲都係。先頭我講10幾嗰個，咪就係呢度咯，民權路。咁你話舒唔舒服、安唔安靜啊？條路阿姨咁樣拉住嗰啲米翻屋企啊，又有樹木，出去咧就係旗桿嚟嘅，咁近嘅啫。我一樣有幼兒園喎。唔係嗱，配套好齊全啦。即係佢唔係話嗰種啲後生走晒啊嘛。係，仲有後生好多。佢琴晚就知啦。講其他淨係個早餐都啱食啦。係咪？你唔係而家嚟食係辣嘅個早餐，個炒飯又辣嘅。都係貴啦，南港啊。後邊梗係貴啦。嗰種。後邊嗰啲就慢慢聲㗎啦。係過萬㗎啦，嗰啲肯定要。但係佢又唔超2萬，我哋都未睇到有超2萬嘅。全新都係18000嘅啫嘛。標出嚟㗎。係寫住㗎，賣緊嗰啲咯。報寫價錢啊，城中村全部都係零首附送花園添，仲要該會有。哇！依租啊，公寓租公寓係啦。逢源店其實呢邊就係逢源路嚟㗎，嚇！逢源路就喺呢度附近啊，3房900蚊。900蚊3房啊！唔係2房900。2房900，3房1200。3房係1200。係。單間500。單間係500。好多啊！你睇下呢度又係啦。嗱，民權路咪呢度附近咯，500蚊。500蚊。單房幾好租啊啲屋。我先頭睇到嗰個
嗰個賣10幾萬咁，其實真係租得到喎月供800，租500，我斷估都租得到㗎，係咪？你嗰300嘅係嘛？都冇問題，即係起碼租係可以支撐到月供嘅，係咪？其實你睇佢到唔到位咧，樓價睇幾樣嘢，第一個就係月租收入夠唔夠俾月供，第二個就係你嘅收入一個月工資夠唔夠俾月供。咁啊，先頭睇到肯定係夠㗎啦嚇，唔使睇，因為10幾萬嘅，就算你賣18000蚊嗰啲，我相信都唔會有好大差距。嗱，月租就可以。租售比好緊要，冇錯。如果唔係你月租收800啊，月供收供8000，咁真係玩完啦。你要成200年先收得翻。係啊，即係佢慢慢咧又會變翻一個比較實在嘅投資價值，而唔係話博佢升值咁樣嚟呢一種投資價值。即係如果房產真係要用嚟投資嘅話咧，最健康嘅就係你租出去。我一個月收800，我月供又係800，咁就好健康㗎啦，非常健康嘅。你就唔怕入手。係啦，咁你如果要調翻轉嚟，而家唔好話1嚟就10間，係梗冇1嚟10間，越起越多，佢會崩盤。係咁咯，咁啊呢邊基本上都係咁樣樣。學校添啊？係啦，學校。應該係啦，小學啦，可能係。係啊，操場。有個操場。小學。再往前行少少，其實先我哋行嗰個市場咯。你淨係買依啲你都爽啊！係咯，你睇下嗰啲餸。落嚟就市場啦，跟住呢度學校啦。而且佢下跌空間又唔會好大。你睇外表個舊啫，咁但係佢換嚟個好處就係平，同埋有先頭我所講嗰一堆間隔好啊。市場醫院，你一定要揀，你唔好揀嗰啲咁嘅風景樓。我哋而家又翻嚟市場，係啊，我哋行過呢度，行翻後邊攞車咯。打咗幾滴雨，而家一停雨，阿姨又出嚟買過啦。又入咗嚟街市場，呢度叫香山新街市啊，唔好糾結係市場街市啦嚇，都係一個名嚟嘅啫，賣餸嘅地方。咁啊呢度就人氣都旺嘅喎，其實比我想象中嘅。係因為外邊有咁多走鬼檔啊、無牌攤販啊，就搞到裏邊冇人買餸嘅喎。其實佢哋咧係會有默契嘅，一種咧就係賣菜嘅。咁啊，有啲咧就係賣肉嘅，咁你唔可能係淨係食菜唔食肉噶嘛，係咪先？食得肉多都要食下魚啦，桂花35蚊一斤，倉魚20蚊一斤。而且咧呢個街市咧，呢個市場啦，室內部分咧，其實都唔細嘅，都熱鬧嘅。因為佢仲有2樓嘅。到一個應該係香港人啦，唔係觀眾啊，因為佢唔認得我。買禾蟲買5斤啊6斤啊，60幾蚊一斤，佢話未見過咁平啊。亦都唔係咁容易買到啊。老細咧就幫佢擎乾啲水，因為太水太多唔掂啊嘛，係咪先？即係壓秤咩？急凍喎。係啦，阿姨咧就話放急凍，佢話其實基本上啲禾蟲咧都係喺新湖嗰邊過嚟嘅，呢邊都冇啊。就算有咧，都係要落翻去神灣啊嗰邊咯。香港更加唔使諗添嚇，因為禾蟲咧佢真係喺啲河裏邊、水道裏邊生長㗎，先至捉得到嘅。係好多香港人嚇，又證明得到，即係真係喺呢度住係好多香港人喺度中山。其實就算未有什麼疫情啊，冇嗰啲啊，其實中山咧深圳就叫做近香港啊。其實除咗深圳以外咧，中山係最多香港人住嘅地方。深圳嗰種感覺係，你話個城市係靚，但係冇乜接地氣。係講普通話嘅。